呢一度其實係得300個居民，佢哋呢一度係冇超市嘅，所以大部分人都係自給自足，食一啲天然嘅嘢啦、農作物啦，用佢哋當地嘅資源去生存。呢一度係冇中學冇大學嘅，咁所以啲小朋友咧翻到小學坐啦，佢哋就要去另一個遠啲嘅 town 嗰度繼續佢哋嘅教育。真係睇佢啲村莊嗰啲嘢啦。哇，好大個大樹菠蘿啊！超大個。頭先佢幫我哋噴咗啲蚊怕水，都好多蚊啊！呢度係叫你買啲紀念品。呢個真嘅珍珠嚟嘅，呢個幾靚。100蚊 USD 啊，即700蚊一條。What? More quickly? Oh, it hurts. Bacteria. 咁樣行咯。咁就行遠啦。頭先拎住部電話行，其實有啲難行。咁幫人熄翻冷氣啊，熄翻風扇。今朝早佢帶完我哋去嗰個 excursion 之後咧，即係可以咁樣喺啲山嗰度玩下 canoeing， 咁就可以睇下風景咁樣。佢話呢條滑梯8米左右咯，由最頂嗰度落到嚟。咁跟住之後咧，就大概1.5秒嘅時間，你就已經落到嚟㗎啦。但係見到啲海咧有勁多油咯，游水之後咧一定要翻嚟要即刻沖涼，如果唔係會好污糟。上完落嚟咧之後就要自己游翻上架船嗰度㗎啦。咁所以其實如果你冇你冇一定嘅游水能力咧，其實係會有啲難。啲人就咁喺我哋間房出邊滑艇，我咧就決定要瞓覺。我哋睇下出邊嘅情況係點。而家就嚟係5點幾啦，個天都仲係咁光。我今日晏晝落咗好大雨。大家見唔見到嗰度有啲船仔啊？間唔中咧會有啲船仔咧過嚟我哋啲露台嗰度賣嘢俾我哋嘅。佢有啲椰子啦，有啲零食啦，有啲嘢飲啦咁樣。如果你想體驗一下即係佢哋過嚟賣嘢俾你嘅話咧，咁你要準備定啲現金啦。你就喺呢一度食飯。你收到啊？我收唔到咯。我唔知點嘅。即係收到啲，跟住有啲 message 又 send 唔到咁樣。冇 WiFi 日子好苦悶。食啦，可以食。佢唔係好熱，佢做好夠嘢。OK 啦，但係唔熱㗎，唔辣。我以為會好熱，我都以為好熱咯。佢嘅 peanut butter 咯。係啊。我哋可以下 sauce 話呢個係用 kiwi 整 sauce。There's kiwi in it.我嗰個坐到去堂。哦。小心啲。
苦苦地嗰個個 banana， Oh, the bananas. 應該係有酒咯，我覺得。椰子雪糕。No, it's in the. 而家係朝頭早4:50，突然之間見到出邊閃下閃下，出嚟睇下，然後原來出邊行緊雷閃電。唔知咁樣嘅話，聽日仲可唔可以去個朝頭早嘅 excursion？ 早晨啊！而家係朝頭早，啱好6點鐘。本身我哋今朝早 cave 嘅 excursion 去睇下啲山洞，但係而家個天落到咁樣，我諗應該會取消。佢係咁樣嘅，所以佢就唔驚嗰啲即係天氣惡劣咯。但係咁嘅天氣，我諗唔會坐竹船啦，係嘛？唔知咧。我哋離開我哋架船啦，而家。Entering the lagoon, you will see it's such a very beautiful, calm water area. Doesn't matter how rough out there, that sometimes when the storm gets here. But inside the lagoon and inside the cave area, it's always like a protected area, like a shelter. Hats on the boats, like the hats. Cone hat 啊！我哋一陣可以用咯，如果來源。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 哦，見到嗰度有啲人喺度，嗰度有人撐緊啦已經。呢度有個人撐緊啊，佢等緊我哋啊。跟住，要上呢啲船。我哋一陣就會坐住呢啲船去睇一啲山洞啊。Let's go. Wow. 先生，而家用隻手擋住啲水先，好似水浸咁啊 ！Oh my god， 超級大雨，啲雨粒係好大粒嘅而家。佢俾啲帽我哋戴啊 ！Thank you, thank you。戴咗啲越南帽，呢隻帽幾犀利喎！呢隻帽係完全咧，真係幫你擋晒啲雨，同埋佢真係射水嘅，所以又唔驚喎咁樣。呢個活動咧，應該都好習慣落雨噶啦，咁所以佢都準備晒啲雨褸啊，準備晒啲帽俾你。慢慢咁樣前進緊，兜到啲水可以洗手。Can you get it? Danger. Danger, Ahim. Oh yes, we're finally here. 哇，終於入到嚟啦！享受咗大概15分鐘雨水嘅洗禮之後，哇！Wow, so cool. Này個係我哋啱啱入去個窿。Vừa tầm sao mưa to quá, khách không có đi ấy. Sao phải chèo? 出到嚟呢邊咧，啲雨冇咁大。
啲啊，你諗？Oh really? Oh, okay. 我哋3日2夜呢度終於完結啦。咁我哋執完嘢 check out 之後，我哋就食個 brunch， 然後就離開呢架船啦。咁我哋翻到 Hanoi City 再見啦。我哋而家嚟到食越南最後一餐飯，跟住就要趕去機場啦。我哋而家食完就需要趕去嚟到啦 ，He's out here。我哋而家食完啦，我哋用咗極速光速嘅時間，我哋即刻取晒個包，冇時間去機場啦。拜！而家我哋要上巴士。我而家飽到飲埋嗰杯有呢個叫咩啊？即時嘅飲品。All right, so our next time stop is we have to leave the mall at 4 p.m. 覺得好似玩 Running Man。係啊，最後一站，我哋嚟到 Eon 買我哋嘅手信。Thank you。呢度有啲魷魚乾，爹哋會中意食嘅，所以要買啲先。呢啲特別啲。呢個係啲人當地人話好食嘅呢一個，呢個都係當地人話好食嘅肉鬆鮮貝。呢個係芝士。佢呢個係咪蒸餾咖啡定係佢呢個係咪嗰啲一袋袋一包包嗰啲嚟嘅咧？咁樣嘅樣好細盒咯。唔知啊，買嚟試下咯，買一盒試下咯。我諗呢個應該係綠豆糕，呢個望落幾靚。我呢個咖啡餅我擺到之前，有啲乾。呢個有人買咯。好乾啊，唔好食。我揾唔到啊！啱啱買完啦，買咗100幾萬。入到嚟機場之後行咗陣 Duty Free， 買咗支唇膏，用呢一杯拿車結束我哋今次越南之旅啦，拜拜！我哋嘅越南之旅終於到咗尾聲啦，玩得開唔開心？